啲極權。咁上一集就講到我喺度鋪路啦。咁再有觀眾同我講呢，就同我投訴，就話呢啲音樂太嘈，完全聽唔到喺度講乜。咁我今日就將我上一集會講嘅嘢講多次啦。同我先講一聲對唔住先啦，因為其實我自己講係因為太夜，所以冇聽到我自己講啲咩。同我上嚟做咩？我上嚟做咩咧？我上嚟做咩咧？呢度有咩特別咧？我都唔記得自己起咗啲咩。我起棵樹起棵樹度做咩啊？究竟？What the？我起咗棵樹做咩？我都唔知嘅。好彩！咁大家如果想我仲播歌嘅話，就留言啦。咁我下如果再有機會播歌，我就唔會開到咁大聲啊。因為其實我係自己睇翻之後，發現真係開得好嘈。咁我今日諗住鋪完成條路啦，但係我就發現我好危險喺度，隨時跌落去都收工。其實可以跳落去啦，我都乜嘢都冇相信。拜拜。翻嚟最快翻嚟嘅方法。咁我記得我有啲石嘅，仲有幾 set 石。我冇晒泥啦，洗晒啊啲泥咗。應該2 set 石就夠啦。仲有啲樹苗，我種咗佢先。大家等下我睇下種樹，因為我哋係好缺乏木材嘅，如果唔種樹嘅話，空島真長啊嘛，講明。有啲動物喺度。好，咁我又而家翻去，大家見到啦。其實我可能都唔夠喎，仲可能要清多仲夠。我鋪埋嗰條路啦，唔係鋪埋嗰條路嘅，鋪埋個平台，跟住雙色角嘅。大家唔好以為我度好無聊。其實呢，鋪嗰個整呢嚿咁嚟嘅呢，我死咗差唔多1000次，應該唔止1000次。整呢個超大坑嘅。呢啲路我都係自己逐格鋪㗎嘛，唔知死咗幾多次。我本來上一集就話自己鋪完晒先翻嚟嘅，不過因為其實我係完全冇偷玩到冇鋪到嘅，我諗住將呢個改成鋪路大型建築工程下啦，就變咗。同埋呢個農田我唔知有冇同大家講到啦。其實我個農田我係起咗好多嘢，呢度種樹仔，呢度種稻，跟住呢度係南瓜，呢度西瓜。好，咁得我哋走。其實呢個就算自己呢啲咁嘅嘢都覺得好唔安全喎，隨時跌落去都收工，真係危險啊！危險！我終於知，呢度真係喺度做咩？我咩上去？我知，我想去行呢邊去嗰度啊嘛。呢個框架嚟嘅啫，犀利。點解呢位咁闊嘅？我算啦，遲啲自己改。哇！啱啱腳軟咗下，好似差啲掉落街。咁掹走一支火把，掹走碎木嘅，掹走呢支火把，插喺呢度。好快！唔好以為我好嘥啊，因為其實空島上面雖然石頭多就唔係話超多，但係如果呢座礦山我移晒，我都唔知有幾多 set 嘅石頭。不過上面其實我見到好多 diamond 啊、金啊啲嘢，不過我唔掘住，我起晒成個平台先。咁其實都冇人留言我聽，嗰啲睇片都係啲朋友嚟嘅，咁佢哋同我講啦。咁其實你哋盡量就留言啦嚇，因為你淨係同我講呢，其他人 search 嘅時候睇到係冇任何留言。咁我暫時呢集就唔播歌住啦，因為我諗住遲啲自己 set 好睇下咩音量係最啱嘅先。
哎呀，我冇得插出嚟，死咗自己先算。咁我鋪完晒會再翻嚟話俾大家聽啊。咁先而家 ，Hello 大家好，我又翻嚟啦。咁大家發現我鋪好晒啦，跟住我就所有嘢都冇晒。咁其實原因呢就非常之簡單，因為我喺度讚嘆緊啦，就發現我真係好犀利，起咗咁多嘢出嚟嘅時候，我就咁樣啦，跟住跌咗落街，跟住就拜拜。咦？點解我呢個重新？我個 spawn 點生咗棵樹出嚟？跟住我就變咗喺棵樹上面重新。哎，點解個鑽石胸甲喺度？我死咗呢度咩？之前啊係喎，我身上着咗啲裝，跟住跳咗落嚟，跟住喂，咁都算好彩喎，執得翻。係唔好，而家唔好着住先。我而家見到個平台，大家見到個平台起好咗啦。咁起好咗，咁真係要做翻我本來起之前。哎呀，原來呢度有石喎。我之前想做嘅嘢啦，係咪先？咁其實而家就係街門啦。暫時我來了，跟住其實有人同我講就想試我試下掘呢啲機岩，咁我試咗啦，其實係冇可能掘得爛嘅，就算係呢啲魔都係冇可能掘得爛嘅。咁地圖，咁我而家用我最快嘅速度就衝上去。但係快極有限啦，到時跌死咗你個鐵管冇咗就慘落口。我真係唔好行咁快，到時跌死個鐵管冇咗，我真係要重玩㗎，掘唔到礦啊嘛，因為點？哇！啲草生得幾靚嘅。我喺邊度開始掘咧？喺呢度開始掘。首先我都係掘咗啲單紋先嘅，咁因為嗰啲位比較危險啦，係咪？呢啲位掘咗都可能掉晒。我係咪應該帶少石嚟啊？我隻居士村民喺度。咁我哋而家決定做一個少少行動啦。咁呢張就睇